歡迎大家嚟到傻爆女冇 B，係啦，我哋今日就係想講咧近排比較引起大眾有共鳴嘅有爭議性嘅話題，就係關於一單非禮嘅案啦。其實我想講到近排我會發覺係呢幾個月都會發生有非禮案發生咯。都 even 我自己睇 Face 唔係淨係咧。呢幾個月啦，根本一直以一直都有嚟有嘅，一直以嚟都有嘅，但係我會見到呢幾排或者今年係特別多，特別睇 Face 就係會見到好多女仔係會好主動，會真係會出聲咯或者係拍低，喂呢個人去錄低我喎，我話呢個人去摸我喎，我會將佢拍低上網，或者係將佢報警，都我會亦都會因為呢樣嘢會更加關注咗依家非禮案啊或者偷拍案咯。咁、我就想講一講近排有單新聞就係2026年啦，咁啊4月判咗有個20歲嘅20歲中大男學生啦，佢就喺屯門線非禮咗2個女仔，但係判咗10日。咁呢單案呢，就其實係引發咗社會對於喂究竟刑罰會唔會係過輕呢？同埋關於我哋喺呢一個公共嘅交通工具啦，究竟我哋平時遇到係咪安全㗎？但係你會見到喺 MTR 或者搭地鐵咁樣啦，都係會遇到偷拍，甚至係偷摸。咁呢啲事我都想將呢樣嘢話俾大家聽，俾大家留意多啲。其實一直以嚟都有呢樣嘢發生咯。喂，件事係坐10日監，同你10分鐘俾人非禮，喂條數點樣計先？真係其實你係計真係襟計咩？即係呢一樣嘢，當然我唔係話法官，我冇辦法去用一個即係我哋話啱同唔啱咁樣。但係其實即係譬如我嘅 YouTube channel 或者我哋嘅今次嘅 podcast，其實一路以嚟都係想大家關注女性健康或者情緒健康呢樣嘢。就算我係冇俾人非禮過，或者即係一個身同感受過啦，你都已經 imagine 到其實嗰個女仔受害者啦一定係唔開心噶咯，同埋呢啲嘢唔輕香噶嘛，即係你都唔想，或者每一次想再搭地鐵嘅時候，其實可能佢已經驚咗搭呢個交通工具，你一直都可能會已經諗緊佢其實隔離一個人係咪諗住會搞你咧摸你咧，或者可能係電話人係會有冇偷拍嗰樣嘢咧？有機會造成呢個 PTSD，即係你搭地鐵，你再會可能見到一啲男人啊，或者企到你好近啊，越企越埋啊，其實你都會因為呢啲嘅小動作啊或者舉動而驚咯。呢啲係一啲陰影嚟㗎，我想講。喂，佢睇新聞個男仔佢話係用自己嘅原生家庭嘅問題導致佢會做呢樣嘢。咁我即係我殺人又得㗎啦，非禮又得㗎啦。咁即係呢個就唔係一個免死金牌嚟㗎嘛。即係又未至於咁樣嘅情況咯。係咪先？即係其實好多人都會話你有情緒你可以發泄。不嬲，譬如我作為瑜伽導師。你做運動，你正常途徑，你有好多方法，你係可以去宣泄，或者揾朋友傾偈，或者做你中意做嘅事情，就唔係去害別人，係咪先？即係呢樣嘢係或者偷嘢，或者有人偷嘢嚟宣泄啊，或者做啲犯法嘅嘢，即係其實就絕對唔係一個可以做免死金牌嘅咯。即係我自己覺得。我自己覺得就係因為睇翻新聞啦，被告係以童年嘅陰影，佢自己唔識得表達自己內心嘅情緒啦，就係作一個求情嘅理由啊嘛。咁 OK，佢以呢一個理由冇問題嘅，咁我咪以翻佢呢個角度去睇佢咯。咁佢自己可能就係細個爹哋媽咪，佢唔識得點樣俾愛佢，咁導致佢可能佢以為我係一個人並唔係真係要講出口，或者係真係要
做一啲行動啦，而係需要透過呢一種行為就係代表我愛一個女仔，但係我並唔認為呢樣嘢係代表愛一個人咯，因為你呢一樣嘢其實係傷害緊人，而對方亦都未必係感受到你嘅愛咯，甚至係會將你俾佢嘅愛當成一種其實我覺得你呢種愛係有威脅性嘅喎，我係驚嘅喎，咁更加我會諗呢樣嘢係咪更加成為到法律話所謂嘅免死金牌呢？喂，地鐵咧成日講會話，喂，遇到呢啲嘢零容忍啊，或者啲 poster 咪就係話你一定要出聲講啊，有人非禮啊，但係個阻嚇性夠唔夠先？件事就係話就算係話10日，我哋先唔係 judge 佢究竟11日定12日啦。個 point 係其實就算呢件事唔好講淨係男性啊或者女性啊，總之佢都係做一啲非禮嘅行為嘅話，其實個阻嚇性，你會唔會咁樣會嚇親人哋？原來都係坐10零日啫喎，即係咁嘅感覺。咁其實啲變相，如果 touch wood 第時其他女性或者男性有被非禮嘅情況，其實人哋會感覺係唔係有一啲可能好驚嘅嘢咯，或者叫做我講救命都冇用啦，原來人哋都係10零日，即係你呢個反映嗰個例子比後邊嘅即係個保障性個感覺其實唔係話真係好多咯。即係你即係你覺得10零日唔夠，即係唔夠佢。真係足以改變到一個人。唔係淨係10日啦，就算11、12、13或者10幾多日都好啦。其實係令到好似後一批，即係我唔係話希望再有呢啲事情發生，係咁。如果假設真係會繼續有啦，係咪？有啲人係唔會俾人發現㗎嘛，即係有嘅時候，人哋都唔夠膽再舉手，因為佢就係覺得原來俾人發現拍晒片上網都係只係10零日啫喎嘅感覺啊嘛。咁我覺得呢樣嘢，我覺得我哋控制唔到個法官點樣判嘅。我覺得我哋依家衍生個 next 嘅問題就係話，我哋點樣再防止呢樣嘢減少先，唔好話完全冇。即係我哋不如試下講下，我哋點樣去改變呢個社會現象啊？或者係最根本嘅方法，會唔會係我哋從教育或者法律、社會呢啲嘅價值觀去話俾啲人聽，而呢個人你傾慕呢個人唔一定係用呢啲方法㗎喎。所以你可以嘗試去真係唔係咁，當然學校可以做多啲即係教育宣傳啊，或者意識上嘅嘢，令 turn 翻好男仔同女仔思想上邊即係性教育啊，或者呢一方面嘅嘢，絕對可以做到。好啦，咁但係撇除其實女性搭交通工具，任何交通工具都好啦。其實你點樣可以再即係保障自己咧？即係譬如再簡單啲嚟講，我講翻我自己嘅例子先啦，勁咁樣。但係喺搭喺條街度，我喺觀塘嗰陣時好細個，咁夏天啦，咁着條短褲啦，又未去到熱褲咁樣嘅。咁我自己行街嘅時候咧，我自己冇乜點樣，因為見到條街好闊㗎。咁我咪正常咁樣行咯，咁然後有個我迎面咧見到個伯伯啦，佢左右手已經好忙㗎啦，左右手已經拎咗嗰啲外賣㗎啦，但係唔知點解佢都仲有機會可以過嚟抽到我水嘅，係點樣抽咧？就係迎面而嚟嘅時候咧，佢攞佢個手背啊嚟揩我嘅大髀啊！係啊，咁我嗰陣時真係完全我心諗條路咁闊，點解你唔行去第二度嘅咧？但係你嗰陣時係咩感覺咧？你梗係唔舒服啦，同埋真係好細，我唔記得咗10零歲，即係唔知啊18、19，我唔記得咗啦，係啦，咁真係反應唔切啊，去截停佢啊，係啊，所以其實呢樣嘢係即係唔好講話淨係咪地鐵咯。嗱，關於你呢個經歷咧，其實我同我家姐去講話想傾呢個話題之前咧，其實我都同我家姐講翻有一次嘅經歷。其實佢都唔記得咗嘅。其實有一次就係基本上我同你唔記得咗我幾多歲啦嗰陣時？我
其實都係近呢幾年發生嘅事嚟嘅。哦，係咩？係啦，咁啊就係我阿媽家姐同我啦，就係搭地鐵翻屋企嘅途中，咁我哋喺架車度，咁我家姐咧就係企喺我嘅前面嘅，咁我就見到我家姐前面就係有一個男人企喺隔離，咁啊越企越埋，越企越埋，咁我自己就 sense 到，喂，聞到味唔對路喎，咁呢個男人就係個樣咧，你 feel 到係有啲猥瑣啊，即係佢係想摸你啊，即係我會見到係有呢啲嘅動作行為啦，我就即刻同我家姐同佢講，喂，不如我哋調下位啦，我覺得呢個男人佢對你係有啲動作係想摸你喎，都我係 feel 到呢啲嘢嘅。咁我就即刻同我家姐調咗位啦，我就企翻去前面，佢企我後面啦。都我想做翻呢個行為，保護翻我家姐。即係如果我俾呢樣嘢發生，或者我見到呢樣嘢，我會咁樣做咯。我係會我自己會 feel 到唔舒服咯。即係你冇理由會即係其實可唔可以多啲人就係多啲呢個心態，就係譬如我唔使問嗱細佬，咁調翻轉你害人嗰個人啊，即係嗰個我講緊係被告者啦，或者點樣都好，你諗翻如果嗰個係你親人咧，你眼見住係你個親人咁樣俾人非禮，你會點樣啊？你都會唔中意啦，希望大家會用用多啲唔同嘅角度，同理心，係啦，同理心，用多啲唔同嘅角度。可能我哋睇呢個新聞就係會見到呢個人去俾人非禮喎，但係想像一下，有朝一日呢一個佢唔係你嘅愛人，佢係你嘅女朋友咧，或者係老婆咧，咁你會點樣處理啊？係咪先？喂，講翻港鐵啊，究竟你哋幾時會有女性專屬嘅車廂啊？呢一樣嘢其實係我覺得係有急切性係需要，因為你冇理由，喂，而家呢一排先一單啊，或者拍晒片，跟住然後係咪要去到真係一日發生幾次啦？然後上晒新聞啦，要去到咁明顯上升到咁緊要，先至會做呢個措施咧？係咪？定係要加派人手？可能放蛇？我亂咁噏嘅啫，即係咁講，可能係即係加設多啲呢一放眼係咪？即係放啲眼，唔係淨係cam 都好似冇乜幫助咁樣喎。喂，你即刻一見到你即刻放蛇，你起碼可以捉截停住啊嘛，而唔係即仲喺度睇住佢做晒所有嘅行動，你先至已經造成咗對嗰位受害者嘅一生陰影啦。同埋但係呢樣嘢都我明你講乜嘢嘅，但係呢樣嘢都難嘅，即係我覺得依家有地鐵港地鐵啦，其實地鐵依家都有設嗰啲 cam 啊，或者依家喺街度都有設 cam 啊，我覺得都已經好好噶啦。但係你都好難避免到就係嗰一瞬間人哋掂你嗰下，究竟點樣可以避免呢？咁我覺得依家我哋即係我哋 next 個 question 就係講緊我哋男仔又好或者女仔又好，究竟喺日常生活入面，我哋究竟係點樣可以加強我哋嗰個係啦，改變唔到人哋啦。OK，措施我哋而家都係可能係咁樣講，或者係嗰個覺察力咧咁樣咧。你會點諗咧？我自己咧有其中一個方法可以同大家分享，譬如女性可以聽一聽啦，女士們有子宮嘅都聽一聽啦。我冇子宮，我唔聽。係啦，咁有子宮嘅都要聽一聽啦，係啦，女士們。咁關於呢件事情咧，其實我自己譬如搭扶手電梯，因為我曾經就係捉過一個疑似想用手機嘅自拍模式去偷睇我群體咁樣嘅，但係係啦，咁嗰次我係捉到啦，咁我陣間再講件事係點啦。但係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方法先嚇，女士們聽一聽啦。咁咧呢個方法就係咧，我通常如果就算我係總之着裙啦，不論係長裙定短裙啦，我個習慣咧係會打側企嘅，即係扶手電梯嘅時候係啦。咁因為打側企有咩作用咧？就係我可以睇到我下邊嗰個人佢會唔會有攞手機，然後喺度或者用隻眼睛好猥瑣咁樣望你。即係咁樣把部手機打平咁樣，打到勁低咁樣。係啦，咁我
次次都好 work 嘅，一定係唔會有事嘅。OK。係啦，但係咁嗰次點解會出事呢？係啦，嗰次嘅出事嘅原因就係、我去到上，其實嗰次係而家有啲短裙咧，下邊都有啲打底褲噶嘛。係咁其實嗰次我都有失策咗少少，我又趕時間咪行快咗少少，但係我已經 feel 到陣味或者直覺啦，係已經覺得咦樓下嗰人點解攞手機嗰個 mon 係開自拍模式係開着咗，係反轉咗咁樣咧？係啊我一睄到嘅時候，我係用一個當然好凌厲嘅眼神望住佢，佢即刻我諗住掉頭走嘅時候，佢即刻走。咁如果你冇事嘅話，你點會咁快走咧？一定點會係咁驚啊？係咪先？咪係咯，就係因為可能佢係慣犯咯，佢可能慣咗都係咁樣，以為冇好彩你，首先你係要咩？要有一個凌厲嘅眼神啤住佢。你冇凌厲嘅眼神啤住係唔得嘅。即係你啤住佢唔即係啤還啤，但係要有凌厲嘅眼神去啤佢先得咯。咁唔通點啊？唔通用溫柔眼神望住佢哋咩？啱。講呢啲係啊係咪先？咁啊，咁你大家唔係淨係着重其實係咪交通工具唔係淨係地鐵咯？吓？你搭叮叮啊，叮叮啊、商場啊、搭電梯啊，其實好多情況大家其實都要有警覺性。我又覺得唔可以淨係講女仔嘅，男仔都有機會可能地俾人哋非禮嘅。咁我又覺得唔可以 to be fair 係咁樣講啦。係啦，所以既然係改變唔到一個真係咁快改變到個社會環境嘅話，只能夠自己再保護自己啦。即係又唔係話俾你知，哇報警係冇用，唔係咁樣講。嗱，我係非常之鼓勵大家係要出聲㗎吓。嗱，但係我想講依家個風氣就係、雖然依家會大家好多見到好多偷拍案啦，但係我會諗點解依家會大家喺 Facebook 度或者 IG 度見到咁多偷拍案啦？係因為我見到依家嘅女仔都好勇敢，將大家我呢個人真係摸我喎，真係偷拍我喎，佢就係將呢啲片即刻錄低佢。之前有聽咗一個誇張啲㗎，係嗰個女仔咧，即係佢係拍咗條片，係直播住，唔係直播住，淨拍一條片係拍埋佢樣啦，佢喺 H&M，係跟住大叫佢話：你做乜影我啊？即係嗰啲啦，一路嗌住追住咁樣，但係可惜佢話嗰個。我咪就係話咯，商場總係有啲位係死角位，拍唔到 CCTV，睇唔到嗰個人係點樣去做呢一個動機啊，所以 end up 就算佢有攞手機去拍個過程中都好難。喂，咁但係起碼叫做影到個樣嘅話咧，你即係去提翻其他人都要防一防呢啲人咯。真係有問題嘅話咧，或者 feel 到自己情緒上面有啲咩唔舒服，就真係要 seek help 啦。即係揾下可能專業人士啊、社工啊，或者一個可靠嘅朋友去傾訴下，發現到自己呢啲特徵，而唔係去轉牛角尖，可能去做咗啲後尾你會後悔嘅事情。即係我深信你就算就算今次冇俾人發現到，但係話下一次真係俾人發現到，俾人鋪埋上網呢，咁你點樣計啊？係咪先？即係我建議大家係做之前諗一諗，停一停，諗一諗呢做完呢樣嘢個後果係點樣先？係啊，你可能錄完段片啊，自己翻屋企啊好開心，自己追啊打飛機啊，咁但係你當刻真係俾人發現咗，俾人鋪埋上網，俾人報埋警，真係要坐監啦！你係咪真係願意 take 呢啲責任先？我希望大家會諗一諗呢啲風險，大家係咪真係想 take 咯？就算大家有啲 take 號，唔緊要㗎，但係咪好似我家姐咁樣講，咪揾你最親嘅朋友，再唔得嘅揾社工或者心理醫生，我覺得點都有方法可以幫到你哋嘅。咁我自己覺得，如果你話心理層面就係、真係冇啦。如果你真係大家有呢、個癖好嘅話，唯有就係控制下自己咯。我覺得點都要控制到。即係如果連自己，我好深信一句説話就係、如果大家連自己條 J 都控制唔到嘅話，控制唔到佢扯唔扯旗或者打唔打到嘅話，
咁你仲係咪男人啊？係咪先？咁係咯，各位男仔、各位男人都加油！係 ending。好，今日嘅傻爆兩冇 B。係啦，就嚟到呢度啦。咁如果呢個大家今日 topic 係有少少沉重嘅，係啦。咁我哋每一次嘅呢一件事，希望多啲人關注啦，嚇，唔係淨係呢件事情，係我哋呢一個 topic 啊，係啦。咁啊，記得咧 subscribe 啦、like 同埋 share 呢條片，俾多啲人去關注一下情緒健康，唔係淨係我哋呢個平台去踏出一步去同人哋講㗎，係靠你哋去同大家每一個身邊嘅女性朋友或者男仔 friend 都要去注意一下呢樣嘢，係啦。咁我哋下條片見啦，拜。拜。